路加與釋經，今日我哋會總結一下路加福音4章16到30節嘅特色。我哋總會聽到咧，路加福音呢段經文咧係喺成個路加福音扮演一個重要嘅角色嘅。咁但係咧點樣重要法咧？有啲咩特點反映佢重要咧？今日嘗試同大家簡介一下。當我哋睇呢段經文，我哋稍為再盡心認真，意思即係參考一啲嘅釋經書啦，或者一啲學術嘅著作。咁你總會見到一個字眼嘅，叫做 programmatic 或者 programmatic，即係好似一個嘅課程咁樣。點解用呢個字咧？當我哋想讀一個課程嘅時候咧，你會見到有啲叫做課程大綱。咁即係話咧，個大綱列出咗預告咗咧，成個課程學啲咩嘢。咁當然唔可以反映晒成個課程嘅重點啦，但係一啲嘅重要嘅特色咧，或者有啲咩題材咧、主題咧，都可能咧初步反映出嚟。咁呢段經文咧就有咁嘅特色啦，即係話咧，成個路加福音一啲幾關鍵嘅觀點或者主題或者信息咧都似乎喺呢段經文咧唔多唔少都反映咗出嚟嘅喎。又或者咧一啲嘅重要嘅字眼咧，呢段經文都集於一身嘅。咁例如係點樣咧？譬如對上幾節分享咧，我提到拿撒勒呢個字，佢又反映到耶穌嘅身份，仲有其他嘅字眼，例如醫生、先知，呢啲嘅字眼咧，都反映耶穌嘅身份不同嘅角色。又或者咧，我哋提到安息日嘅時候咧，就反映緊咧耶穌去傳道使命當中將會面對嘅處境，一個好典型嘅處境係同衝突有關。又或者咧，當我哋睇到咧係讀到18、19節啦，主嘅靈在我身上咧，引自呢個嘅以賽亞書。咁已經反映緊耶穌嘅使命咯喎，咁預告咗耶穌嘅使命嘅特點，而耶穌嘅使命咧就係應驗神喺舊約裏邊嘅應許嘅。咁呢個呢度耶穌提到咯喎，咁當你睇路加福音，特別睇到最後嗰幾章嘅時候，先前都分享過噶啦，有首尾呼應嘅特點，耶穌所發生嘅事都係應驗緊舊約先知所講嘅。好啦，同樣嘅，我哋亦都呢度預告咗耶穌個使命，傳道嘅使命梗有對象嘅。嗰個福音嘅對象係點咧？呢度提到寡婦啦，又提到乃縵啦，佢哋有一定嘅代表性嘅喎。好啦，亦都咧講到咧，耶穌傳道工作裏邊佢嘅使命咧，都會遇到不同嘅反應，有正面嘅，但係亦都有負面反應，甚至係一種拒絕，甚至帶嚟危機嘅。呢度又反映咗出嚟啦。好啦，你發覺咧喺呢啲一連串講嘅事情預告緊。成個路加福音將會發生啲咩事喎？咁有個英文字表達緊呢個預告嘅，係咪叫 foreshadowing ？foreshadowing 佢叫伏筆或者預示。好啦，同樣嘅，咁我哋會唔會有啲嘅字眼又去同翻先前有聯繫起嚟咧？當然段主要咧係預告咗未來發生嘅事啫，但係亦都聯繫咗先前嘅喎。例如有啲字眼，例如呢度提到話主嘅靈在我身上，大家有冇諗起邊件事咧？其實讓讀者咧會真係諗起啱啱冇幾耐發生咗耶穌係受洗嘅嗰個情況，聖靈亦都降臨。同樣提到拿撒勒呢個字，諗翻你第一、第二章同拿撒勒有關嘅記載，呢啲叫做 recording。咁所以一個 programmatic 呢個嘅設計咧，都反映緊，無論係預告將來，亦都咧即係亦都回顧翻之前咁前瞻顧後嘅一個特色。好啦，咁我哋呢啲就係一啲嘅基本嘅用字集於一身啦。好啦，但係我哋用另一個角度睇，當中咧亦都有反映緊不同嘅寫作或者我哋叫文學嘅手法，或者係牽涉到咧我哋釋經所有嘅一啲嘅觀點或者要觀察嘅嘢。咁簡單嚟講，我哋叫 literary device。呢段經文咧，原來咧都有反映緊不同嘅我哋熟悉嘅一啲文學手法喎。例如咧有 motif、quotation、allusion，又或者 parable、irony 同埋 typology 呢啲字眼咧，當你去睇一啲釋經書嘅時候，總會見到嘅。今日又嘗試幫大家總結一下啦。呢段經文點解可以反映咁多嘢嘅咧？例如咧，我哋上幾次分享咧，如果你有明白又記得嘅話咧，你就明白嗰個用意啦。就係話咧，其實我哋提到拿撒勒人嘅時候咧，佢係反映緊一樣嘢嘅。喺學者嚟講咧，佢俾一個字眼叫做 motif。motif 呢個字好難翻譯中文嘅，有啲學者或者翻譯嘅人會建議用個母題啦。其實呢個字咧有時你見到翻譯到主題嘅，但係佢本身咧又唔係主題嘅喎，因為咧我哋另外一個字係叫 theme 啊嘛，主題。點解咧？但係佢係反映緊主題嘅特色嘅，即係意思咧，佢有個特點咧就係重複出現啦。即係話拿撒勒呢個字咧，佢喺路加福音裏邊咧唔係話一個字啊或者呢件事咧反映緊耶穌無論係出自拿撒勒或者拿撒勒人咧，佢唔係出現咗一次嘅。佢出現咗幾次，其實咧佢哋都有共通嘅主題，帶出咗咧耶穌嘅身份，呢啲叫 motif。
稍後會再補充噶啦。例如咧，我哋講到安息日嘅時候咧，唔係話一次嘅一個事件去討論，而你發覺咧，安息日都重複嘅喺路加福音出現，每一次安息日出現嘅時候咧，都同某一個特點主題有關嘅，就係同衝突有關。即係話咧，一件事或者一個字眼或者啲事件或者一個主題，當佢咧喺聖經一卷書裏邊咧重複出現嘅時候咧，而又有個共通嘅信息嘅時候咧，我哋就話嗰件事叫做 motif 啦。咁啊，所以咧就唔係話單一出現一次，而係佢重複嘅出現。好啦，咁啊，我哋用另一個角度理解啦。我哋平時講開主題咧叫 theme，成卷書有個主題。咁但係呢個主題咧，你發覺咧，作者就會用唔同嘅事件嚟到帶出。呢個所謂唔同嘅事件咧，都係有相同嘅主題嘅喎。譬如全部都係同安息日有關嘅。嗱，安息日本身咧，呢個字眼冇反映到任何主題嘅。只不過咧，安息日所發生嘅事，每一次安息日出現所發生嘅事咧，都會附帶咗一啲嘅特點。呢個特點咧，當串連起嚟咧，你發覺咧都有個共通點，係同一個主題有關，例如同衝突同爭論有關。但係安息日嘅事件唔係淨係得一個主題嘅，可以有其他重點都得嘅。譬如安息日裏邊可以反映到耶穌嘅權柄都得嘅。咁但係咧，我哋當你抽取一個嘅共通嘅主題，其中一個咧一連串同安息日有關嘅事件，原來都係指向衝突嘅，或者反映緊衝突嘅。呢個咧就係屬於咗成為咗一個 motif 啦。咁呢啲嘅 motif 嘅咧就係都係指向一個承載住一個真真正正嘅中心主題。我哋就係嗰個就係 theme 啦。好啦，咁啊同樣嘅喺呢段經文都反映緊你一啲嘅特色嘅位喺寫作手法上邊，我哋所熟悉嘅就話新約裏邊點樣引用舊約咧？例如一個字眼叫做 quotation，引文或者直接嘅引用或者引句。好啦，另一個字眼叫 allusion，暗語啦，即係較為間接嘅，都係提及過去啲咩事件例如佢都係同舊約有關啦。例如我哋睇翻熟悉嘅，我哋睇18、19節。佢係呢個直接引以賽亞書嘅，呢個直接嘅引用咧，我哋叫做 quotation。同樣同舊約有關嘅，不過唔係直接引用。雖然佢講件事件係直接係舊約嘅事件，但係咧咩叫做間接咧？就話咧佢冇直接講明係邊卷書，譬如話佢冇講明係列王記啦，佢亦都個開場白都冇話咧正如聖經所説佢冇呢啲嘅所謂 formula 嘅字眼，所以我哋叫佢較為間接啲嘅，佢有暗語啊。雖然望落都好明顯嘅啦，不過呢個純粹係字眼啫。咁學者俾嘅字眼叫 allusion。好啦，又留意咗呢個特色嘅時候咧，你有咩關係咧？對上嗰次我哋分享過噶啦。譬如當我哋咧係講到耶穌話傳福音俾貧窮嘅人喎，點樣咩叫做貧窮咧？上次提過呢個問題。咁咧但係你留意下咯，呢個 allusion 裏邊咧，耶穌提到以利亞同埋以利沙。以利亞裏邊個對象就係寡婦啦。寡婦當然你可以歸類係窮人啦，但係有冇留意以利沙呢個概念？以利沙佢咧嘅對象佢醫治嘅對象就係乃縵。乃縵係一個咩人啊？乃縵係咪一個窮人啊？唔係啊，佢亞蘭王嘅元帥嚟嘅，佢會唔會係窮咧？冇可能啊！同樣嘅喺4章18、19節提到咧，被擄嘅、受壓制嘅、瞎眼嘅。咁請問大家留意下，呢個元帥乃縵係咪一個受壓制嘅人咧？似乎又唔係咯。咁換言之咧，呢個嘅 allusion 嘅記載咧，幫到我哋咧係擴闊我哋嘅諗法。所謂窮咧，係咪物質經濟上面嘅窮咧？當福音要傳俾窮人嘅時候，咁啲有錢人係咪冇福音傳俾佢咧？我哋自然會咁諗啦。但係我哋亦都相信應該唔係嘅。咁但係咧，耶穌透過 allusion 提到以利亞、以利沙嘅事件咧，就俾我哋咧更加係明白係呢個福音冇錯要傳嘅，唔一定係我哋叫做經濟上嘅窮人，會唔會有第二啲嘅意思咧？透過佢個福音都會傳俾外邦人噶喎，亦都傳俾甚至一個元帥、一個有地位、有身份、有錢嘅人喎。咁點為之傳福音俾窮人咧？學者咧就喺呢方面咧就會進一步嘅研究咯。有啲學者咧就會集中喺物質或者經濟上邊嘅研究，但係有另一啲學者咧就會相信咧可以同嗰個嘅可能係執心理上啦、社會經濟社會地位啦，或者其他一啲嘅可能宗教嘅身份有關嘅。呢方面咧未來有機會同大家係分享一下嘅。咁同樣嘅，你帶出咗貧窮嘅觀念啦。所謂貧窮嘅時候，你見到咧其實上一次都提過㗎，上一次嘅分享。講到咧，佢後邊補充前邊，即係話咧貧窮嘅一個特點，呢度唔係用錢去反映，而係用被擄嘅、瞎眼嘅、受壓制嘅，會唔會就係有呢三個特色嘅，就係同貧窮有關嘅觀念咧？呢個就交俾大家進一步思考啦。有機會咧，我哋都會透過經文同大家去探討一下嘅。好啦，仲有三個嘅文學嘅特色，就係 parable、irony 同埋 typology。我哋點為咁有咩特徵咧？除咗之前講嘅有 quotation。
有 allusion。呢段經文咧有其他嘅特點，點為之 typology 咧？我哋通常譯做預表嘅。不過最近咧，你會聽到有啲華人學者咧用第二個字眼叫載體嚟到表達嘅。咁但係咧，我哋暫且繼續用預表啦，因為單單用載體一個較為新嘅字眼咧，有時都未必係完全反映到呢個字嗰個用法嘅。所以我哋咧就暫且繼續講預表。一講預表嘅意思咧，有一樣嘢有兩部分嘅，就係 type 同埋 anti-type。type 咧都係通常都係例如用舊約做例子咧，即係講緊係舊約嘅事件點樣預表咗新約。通常我哋講話同耶穌有關嘅，例如咧大家熟悉嘅喺保羅書信裏邊咧係講到亞當咧係預表緊耶穌。咁亞當嘅佢如果喺學者眼中咧，亞當佢呢個角色咧就叫 type。咁被預表個即係耶穌啦，就係真正個本體實體叫做 antitype。如果就咁睇，單單睇英文，大家未必好明嘅，咁就係由透過中文嘅解釋可能好啲。但係呢個純粹一個手法上邊一個描述啊，呢個要大家慢慢嘅學習。好啦，咁呢段經文咧，你睇到好明顯咧提到先知以利亞、以利沙除咗咧係我哋叫一個典故 allusion，又或者一個預示嘅或者叫暗喻呢個字眼之外咧，其實佢都可以成為一個預表嘅喎，即係話咧舊約嘅先知或者以利亞、以利沙做例子，呢都預表咗耶穌啊。今次喺傳道事工裏邊，佢都好似扮演咗一個先知嘅身份嘅喎。有冇留意啊？兩者咧可以比較一下㗎。譬如佢嘅呢個反映緊個身份啦，佢嘅使命啦、對象啦，即係意思使命嘅對象啦，同埋所得到嘅反應嗱。你諗一諗過去喺舊約列王紀上下裏邊，以利亞、以利沙佢哋嘅使命啦、身份，大家好明顯啦，見到咁同樣嘅佢哋得出嚟嗰個反應，身邊嘅百姓甚至王對佢哋嘅反應，咁佢哋大家都見到啦，同耶穌未來嘅經歷係咪都好相似咧？呢個就成為一種嘅預表啦。好啦，咁最後啦就係 irony 啦。就反喻或者諷刺啊！呢段經文有趣嘅地方，佢有一種irony 嘅特色，唔知有冇留意咧？當耶穌咧係講到佢嘅使命十九節嘅時候，問百姓聽完之後，或者眾人聽完之後咧好去稱讚佢喎，覺得口出恩言。啊！耶穌講一啲咧好叫做恩言即係好似大有恩典嘅説話咁樣。但係咧冇幾耐咧，耶穌自己親口講翻喎，跟住耶穌話對你哋説實話，講咗一番嘅説話咧，反而令到佢哋咧好唔舒服嘅。咁呢個就係一個諷刺啦。啱啱百姓覺得聽完之後覺得好似好好喎，點知跟住咧又聽啲唔好嘅嘢咯喎。呢個係一個特別嘅 irony。同樣嘅啲眾人群眾聽完耶穌講嘅嘢話稱讚佢啊嘛。咁跟住咧冇幾耐咧路加又描述啦。佢哋怒氣填怒氣滿胸喎，係咪一個諷刺咧？好似好好，突然間又唔好，呢個係一個手法。咁第一個嘅特點咧就係由耶穌自己反映出嚟嘅呢個 irony。耶穌講完一番恩言之後，又講一番説話，係啱啱咧，好似令到佢哋好唔舒服。同樣嘅第二個嘅irony 咧，係透過路加嘅描述反映到出嚟。順便咧補充一下，所謂喺22節裏邊咧，所謂嘅稱讚咧，原文咧其實意思即係解見證嘅意思，就唔係我哋平時用話讚美讚嗰個意思，佢只會譯做稱讚啫。但係原文嘅意思咧係見證，類似作見證咁嘅意思。呢個都有幾有趣嘅特色嘅喎。呢個字眼其實喺路加福音第一章頭嗰幾節出現過嘅喎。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見到最後一個啦，就 parable 啦。parable 咧喺呢個4章23節咧。呢個亦都要提一提大家嘅23節，比較為少提及嘅。耶穌對他們説：你們必印這俗語向我説。好多時可能我哋都會分享呢節嘅經文，但係咧似乎咧就好少提及呢個字嘅原文，其實根本係解 parable。呢個字叫 parabole， 俗語佢只不過譯做中文俗語嘅啫。或者有時英文譯本都係嘅，佢哋個個都冇譯到叫比喻。其實呢個字咧，其實路加福音第一個比喻咧，其實就喺度出現。當然咧，第一個比喻嘅意思即係提到比喻呢個字眼，好似清晰嘅比喻。呢個耶穌親口講嘅，你哋會引呢個比喻同我講。好啦，呢個咧原來呢段經文咧16到30節咧都有比喻嘅特色嘅喎。呢個比喻嘅特色咧，我哋放喺上下文去睇嘅時候咧，你就會睇到一個嘅放喺一個處境。呢個比喻就係牽涉到耶穌嘅使命同埋所得到嘅回應反應。呢個反應好明顯同係佢一個負面反應有關。所以咧今日咧提到呢個路加福音點解咁重要咧？就係話咧佢嘅特點。路加福音4章16到30節。路加福音裏邊所講嘅好重要嘅主題，好關鍵嘅主題內容咧，似乎都喺呢一段嘅經文反映出嚟。同一時間呢段經文咧，亦都反映咗不同嘅一啲叫做文學寫作手法。
喺呢度就解釋咗咧點解學者好重視呢段經文，甚至咧呢段經文咧係我哋了解福音嘅關鍵啊！亦都解釋咗咧點解我依頭嗰幾次都係一路仍然都係停留喺要討論4章16到30節呢段經文。啊，有咗呢個基礎嘅時候咧，我哋就開始盡心去了解下路加福音其他真係裏邊所記載嘅內容同埋信息㗎啦。咁我今日分享嘅就到呢度啦。